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數位人影片。今日我哋就要教學點樣去到快啲去到100，同埋我會教大家整一個秘密基地。大家好，我係拳佬。OK，咁我哋今日兩個人一齊嘅。嚟㗎。Yes, good。咁佢就會用廚師啦，我就會用外星人嘅。如果大家係新手，但係冇外星人或者廚師個職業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會不過會嘥啲時間咯。有職業嘅話會好啲。開頭我哋係繼續一樣嘅。OK， 而家我哋就要整我哋個秘密基地。秘密基地首先需要4個木魚儲存庫，4個啦，然之後就要好似係2個牆壁，暫時咁多先。然之後我哋就要咁樣，而家開始設計啦。我哋就要咁樣，你唔好喺度攞住，其中一個擺喺度。然之後咧，另外一個我哋就要擺喺度，擺呢個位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就要擺喺呢度，咁樣。然之後留個側身進出嘅位置，咁樣入到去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喺呢度咧就要整個木魚儲存庫喺呢度啦。我哋整一個喺呢度，呢個位，即係呢個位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，然之後再整多個木牆喺呢度，有啲難整。啲木牆喺呢度，咁就我哋可以放啲食物落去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就需要錘子去搬呢嚿嘢過去呢度，然之後咁我哋就可以自動煮嘢食。OK， 我哋而家要介紹一下我哋個基地，因為我哋個基地已經完成，個完成品就會咁樣咁靚。佢咧，你呢度入去，側身入去，然之後呢度就可以避難啦，裡面就可以做儲存庫啦。然之後呢度咧，你就可以放個 step 菜瓜喺度，然之後放啲嘢食入去呢個木魚儲存庫呢度，然之後佢就會自動幫你煮嘢食。呢個都係。然之後咁，然之後就整啲籠田喺呢度。咁我哋喺演示一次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喺裡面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去到幫手整啲嘢食，譬如好似咁樣，移啲嘢食過去，移啲嘢食過去煮嘢食咁樣咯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秘密基地。然之後咧，只要你整完呢個秘密基地，你就無敵㗎。所以然之後你整完呢個秘密基地，你就可以開始去救小朋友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就俾大家睇下我哋救小朋友嘅過程啦。而家救咗第一個小朋友，Go 出發咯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去到50日啦，再加上咧我哋而家個日子已經去到50日，然之後我哋我哋打爆咗呢個基地咯，同埋 OK，咁我哋今次嘅挑戰失敗咗，我哋冇活到99日，因為我哋途中咧俾一隻熊襲擊咗我哋，我哋嗰隻熊超奸啦，然之後襲擊咗我哋，所以今次嘅挑戰係失敗。咁大家想我哋做咩懲罰嘅話，就喺留言區度講啦。咁我哋會快啲做，見到嘅話，或者如果你哋想我繼續挑戰啲咩，你都可以喺評論區度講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